Hi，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兩隻手錶嘅。咁啊開始之前啦，希望都即係呼籲下大家啦，去讚好我呢段影片啦，訂閱我呢個頻道啦，等我哋都係有動力啦，有呢個支持咧，等我可以去繼續去揾一啲價格相宜但係回味十足嘅手錶同大家去分享嘅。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兩隻手錶都未出過場嘅。嗱咁咧眼前啊，我咧就揾咗個呢啲咁嘅架啊，好似幾靚喎咁樣擺喺度嚇，俾大家去欣賞下。同埋啲色咧，咁啊應該都會靚啲嘅今日嚇，因為即係我都打燈光，咁啊用一啲反光板啊咁樣嚇，令到咧即係成個燈光會自然好多嘅嚇。咁咧就嗱，我陣會講下呢隻錶嘅，咁但係呢一隻錶咧，而家可以移開少少先嚇。咁可以講下我而家眼前嘅呢一隻手錶先。嗱呢一隻係啦，大家可能離遠都認得佢嗰個好熟悉嗰個嘅鬧嚇。嗱呢一隻咧係一隻嘅雷達錶嚟嘅。嗱等我移開少少俾大家睇睇，俾大家睇下呢個面先。嗱呢個面咧個顏色係比較難形容嘅，有啲即係黃再加啡咁樣啦，咁啊有啲煙燻面嘅，你見到係咪？嗱側邊嗰度咧就會深色啲，咁咧中間嗰度就會淺色啲，佢啲漸變咁樣出嚟嘅嚇。咁啊同埋呢個鏡啦，大家都會見到係一個一橫橫嘅一個鏡嚟㗎啦，大家側睇大家就會見到㗎啦。或者打斜會好啲可能啦，咁我照一照啦，大家都會見到係咪？佢就唔係一塊過去屏嘅啊。咁咧嗱，呢塊鏡咧有一陣有個好細嘅一個嘅位，我想同大家去講下，但係我想慢慢再講下呢隻錶先。嗱，咁你見到指釘都好靚齊啦嚇，咁我照過咧佢都冇夜光嘅啦而家，咁啊大家都不能太強求。OK， 呢一隻錶咧就可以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先。呢一隻錶可以擺喺另外呢一邊，擺翻呢一邊啦。咁咧就嗱上手俾大家去睇一睇。個錶面係咁樣嘅 ，OK， 咁啊嗱呢一隻錶咧睇落其實佢有似36嘅，36點幾都有，我覺得嗱佢咧個殼大家會留意到係咪肥㗎佢唔係完全係圓形，佢係橢圓形㗎呢一個 OK， 呢一種錶殼咧就真係會比較少嚇，咁大家都市面上都好難見到㗎啦。嗱配翻一條原裝嘅 Rado 嘅帶，嗱呢條錶帶咧。係薄身啲㗎，扁啲㗎，都係中間。如果原本條錶帶應該中間係呢個嘅磨砂，兩邊係拋光啦，三格咁樣啦嚇。咁呢條錶帶其實係好靚，好舒服嘅呢條錶帶上手。嗱，我而家咧就係呢隻錶咧就開到最開 OK 嗰一格嚟嘅，呢度可以有微調 OK。咁咧就冇格數嘅嗱，咁咧我自己就7寸領手腕咧，我係有鬆嘅嗱，我戴一戴好俾大家。我而家咧。就比較應該有啲熱度，而家應該我隻手會脹少少，咁但係我都會攝得落兩隻手指嘅，大家會見到。OK， 如果大家可能係即係大概我諗17cm 應該都仲應該 OK 嚇，咁如果再17.5就真係要試下，我自己覺得嚇。咁大家即係我諗大部分啦嚇嘅師兄，如果唔係即係個手臂特別粗壯嘅話咧，應該都冇問題嘅。嗱，佢實際度出嚟咧，其實佢就唔係話好粗嘅啫，呢一個嗱，佢大概係50點幾 ，OK， 唔好意思啊，我隻貓喺度。係啦，嗱，咁呢隻錶咧就50點幾，咁就但係睇落咧，我頭先戴上手似36嘅，或者36更加多啲啦，因為佢嗱同埋佢呢個咧嘅甩到甩都比較長啲嘅，去到都有成40點。去到40啦，係當40左右 ，OK， 咁所以其實佢睇上手都係似今日嘅36左右啦，嚇咁亦都係今日我哋興嘅 size。嗱呢條錶帶幾靚嘅 ，OK，Rado 嘅一個係扣 ，OK， 就算你代用帶咧 ，Rado 都唔平嘅。即係講真，唔好話講即係真嘅帶，真嘅帶一定係要起好幾百蚊條㗎啦。如果你真係而家 Rado 嘅一啲嘢，就咁買一條帶啊嚇，咁就亦都有師兄係啦，即係去揾我去買啲帶嘅。咁其實都唔係我唔想揾啊，因為如果就咁揾咧，其實好多時候人哋唔肯賣㗎，因為大家都知道隻錶冇咗條錶帶，其實係可能有啲人唔中意，有啲人就係中意佢原汁原味啊嘛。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候買可能要成隻錶買翻嚟啊。嗱咁係啦，嗱呢一隻錶洗個油嘅保個養嘅，走時冇問題嘅 ，OK， 咁咪都係可調一調個日曆俾大家睇下嚇，冇乜問題嘅呢啲。佢都會調嘅，自己一陣調俾大家睇下。
未到啊。咁啊兜多個圈啊，俾大家睇下啦。係啦，佢就跳咗啦，佢跳快順跳一下嚟嘅，佢係 OK。呢個係2824，OK 2824嘅一個嘅機芯。個標面寫住 Lumino 啦 ，Lumino 咧係一個英文，我諗係即係佢唔係英文咧，歐洲嘅語言咧，個燈 light 啊，得光咁解嘅 ，OK Lumino。咁咧就底下寫住 SpaceMate 啦，咁就係啦，即係瑞士錶啦 Rado 唔使講啦。嗱呢一隻錶係啦，要講下佢其中叫做我覺得唯一一個嘅即係可能有啲師兄唔中意嘅地方，就係佢個錨咧唔喐嘅 ，OK， 佢一直都係 keep 住咗喺呢個位度咁因為好多即係 Rado 嘅錶個錨都喐嘅，咁有啲坊間係講係咪話即係個錨唔喐嘅時候就攞去洗油，咁洗完油佢都唔喐啊呢一個 ，OK 即係我唔驚整啦，我驚成個錨甩咗出嚟仲麻煩咁所以就即係 keep 住啦，呢個但係佢個錨你見到係冇甩色嘅，有啲中間其實紅色係會甩咗 Rado 啦，同埋即係個錨本身個底個顏色佢都冇甩嘅呢一個，完冇問題嘅。OK， 你見到呢一隻大家咁就係呢一樣嘢。咁其次呢一樣嘢咧，嗱個面都新淨嘅，我抹一抹，再抹一抹俾大家睇下。塊布，塊布去咗邊咧？喺度 ，OK， 好嗱，係啦，抹一抹冇問題嘅呢一隻錶，咁就係啦。嗱，佢仲有一個位啊，但係大家唔知睇唔睇到，係真係我去落鏡攞個鏡去照先至見到嘅。大家可能而家連咁樣都見唔到 ，OK， 就係喺正中間嗰個位啊。我落鏡睇嘅時候咧，大家我再盡量 zoom 下，其實佢中間嗰個位喺塊鏡中間啊。喺塊鏡嘅裏邊，唔係喺最外邊喎。喺塊鏡嘅裏邊，佢做咗一個錨嘅。其實，我睇唔到呢一個。佢喺正中間，而家轉圈嗰個叮當嗰度咧，其實我手我眼就會睇到嘅而家但係因為而家可能過鏡就睇唔到。佢喺正呢個位 ，OK， 我指一指俾大家去睇。佢喺正呢一個位咧。OK， 喺正呢一個當當嗰度咧，打側睇係會見翻 Rado 個錨個標誌，哇！呢個我覺得真係好心思即係佢喺個鏡上面會做咗咩啦？但係大家可能而家睇唔到大家見到有少少花㗎係嘛？喺個當頂嗰度咧，見到小花，呢個花嗰個位咧，佢唔係花嚟嘅，佢係一個錨嚟嘅，我見到係 Rado 嘅一個錨嚟㗎，非常之好心思。我睇下會唔會嘗試播一張相喺度俾大家去睇下呢一個位，我覺得係真係玩錶，即係嗰度玩味十足，哇！極致呢一種，我哋就係好中意好多時候追求呢一種 detail 嘅嘢。OK， 咁咧就都係原裝就得啦咁個底蓋都冇話即係殘晒嘅，大家都會見到有翻即係 Rado 好多時候嘅海馬 ，OK， 佢寫住呢個嘅water seal 係咪？係啦 water seal 即係防水啦 ，OK， 咁咧呢一份係2824我哋好熟悉嘅好可靠嘅2824機芯 ，OK， 咁28,800嘅振頻啦，咁就好可靠嘅呢一隻錶聽落去其實200我哋都知道啦，28,800其實喺早期嘅時候已經叫高頻㗎啦嘛咁即係而家我哋高頻即係先至定咗36，即係個嘅標準。但係其實28,000嘅時候喺嗰陣時嚟講都算係高頻嘅啦即係佢同2789嗰啲唔同嘅地方呢一份機芯都靚仔嘅俾大家睇下，我驚坑到部機 ，OK， 盡量近到少少啦，就係大概係咁樣嘅，打咗啲花㗎，見到佢唔係有啲2824咧，其實都要睇 level 嘅。譬如我哋見到大陀啲2824咧，其實係高級啲靚啲嘅2824都有分1同埋2就呢一份都唔錯嘅大家睇下係咪？就212呢個俾大家睇一睇，輕輕212 OK 嘅呢個，係啦，俾大家睇一睇。咁咧就都係啦，大家就會見到啦冇問題嘅，都靚仔嘅呢份機芯 OK。我唔特別再去拆開嚟睇啦。底蓋就係咁樣啦，冇乜特別嘅。有少少字跡定唔知咩，你又睇唔清楚。OK， 都係 Rado 啦，寫住 All Stainless Steel Space 啦冇乜特別。呢一隻錶係啦就係上手頭先就係咁樣啦咁呢一隻錶係啦，即係因為嗰個錨唔轉咧，我特登都平咗少少，1,600蚊 OK。有埋條原裝嘅帶，2824嘅機芯同埋即係一個咁特別嘅面係咪？仲有哇，我覺得即係嗰個
玻璃鏡嗰個嘅嗰個鬧咧，哇嗰橛都真係要都可以去玩下。其實自己如果大家師兄咧，我都會建議你哋去我擰翻個蓋先係啦，我都會建議大家真係去買一個嗰啲放大鏡去玩下。其實即係淘寶好多都會有幾廿蚊一個，就係呢一種我都 show 過俾大家去睇嘅。咁幾段啦嗱，落鏡呢個就一定睇到啦。不如睇下而家照落去會唔會有啲咩嘅發現先？睇唔睇到？唔得，咩都睇唔到咁一開頭就係咁樣啦即係嗱，最第一個咧佢就會照光，照光就睇到晒表面嗰啲嘢有冇啲咩鬼怪啲，其實好多都無所遁形嘅。另外跟住第二格咧就係照嗰個夜光 ，OK，即係嗱佢有個夜光嘅跟住就係即係冇我呢個都好簡單嘅啫，其實但係我夠玩嘅啦，你啲10倍都15倍都夠噶啦，其實20倍可能會有啲大，但20倍都可以接受嘅。如果你哋去揀，唔需要咁大，其實即係有睇錶嘅話，我自己覺得啦個人意見咁咧就呢一隻錶我亦都係有 Rado 嘅錶。咁咧另外一隻咧呢一隻當然係自動錶啦，頭先大家都知道都可以上鏈嘅。咁第二隻錶咧就係呢一隻啦。OK 我等陣整個呢個我都可以睇落去好似靚仔啲啊嘛啲錶。卡美呢隻錶 Cami， 大家唔知有冇聽過？睇下呢隻錶先啦，就冇聽過都唔緊要，慢慢可以講下啲歷史嘅。呢個牌子就係上個世紀嘅品牌，歷史嘅品牌。OK， 1998年咧叫正式壽終正寢咗噶啦。咁字釘咧就會見到佢係有啲凹凸不平啦，個字釘都係有啲換味嘅，你見到係咪有啲切割嘅個字釘係咪？大家都會見到啦，喺唔同嘅燈光底下都會靚仔嘅。卡美啦、Geneva 啦、17石啦。OK 呢個嘅系列佢叫 Jet King。OK 都係有咗飛行個名係嘛 ？Jet King 即係可能係飛行之王飛機之王咁就係底下嗰度就見到亦都係 Swiss made 啦。OK 最第嗰行字都有寫嘅 Swiss made 冇甩字嘅。個面咧亦都係有氧化嘅顏色，同埋見到係有啲嗰種歲月嘅雀斑大家唔知見唔見到但係佢係好均勻嘅，睇落去完全唔係好突淨係即係爛咗一笪嗰啲，佢唔係嗰啲嚟嘅。OK 俾大家再可能近少少睇下，睇唔睇到啦？我唔同嘅燈光睇下，即係我都唔有啲咩我都會同大家講，即係唔好大家去到陣遮住一啲嘢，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唔道德嘅即係總之大家就係嗰隻錶噶啦我都唔會同你換任何嘢，放心。OK 有翻卡美個名嘅呢個把冠嗰度，雖然有少少而家有少少淺色，但係睇到嘅係 Cami 嗰個嘅名嚟嘅，原裝嗰個錶冠嚟嘅。咁呢一隻錶啦可以取落嚟俾大家睇下啦呢條袋用帶啦唔使講啦呢一啲 OK 咁就配翻條灰色我都覺得唔錯咁就睇一睇後邊啦後邊咧都有啲玩嘢嘅，就係佢個標誌卡美有好多唔同標誌，好得意我有機會再揾啲卡美嘅錶俾你，我再講下佢唔同嘅型號可能少啲聽嘅品牌，但係其實佢啲錶都幾得意嘅咁咧一個瑞士品牌嚟嘅都係咁咧其實佢係一隻雀仔擔住支樹枝，睇唔睇清楚樹枝嚟嘅，其實在前面嗰度。可能未必睇得好清楚雀仔呢個頭擔住個樹枝 OK 跟住就都係寫嗰啲嘢啦 water resistant、anti-magnetic、Inca block 即係 Oxygen steel Swiss made 係啦，即係防刺防震加巴洛避震防水嗰啲咁嘅嘢啦 OK 咁就呢一隻錶咁度下個大細見到30，我度4至10嘅通常34.4我度到 OK 34.4、34.5度啦咁就佢甩圖甩咧應該都唔短嘅呢一個咁就去到成42點幾咁所以其實戴上手佢唔細嘅呢啲錶甩圖甩都會令到隻錶其實好都會顯得大啲可以睇甩圖甩睇隻錶會唔會大啲，同埋睇一個外圈外圈如果佢係好薄嘅話咧，亦都會個錶面大，都會影到隻錶大啲嘅。呢個就個外圈都唔大，所以睇落其實都唔細嘅呢隻錶，唔需要太擔心太細。OK， 我諗我哋大部分有玩古董錶嘅師兄唔會介意呢隻錶嘅 size 嘅，可能好多時候32mm嘅時候咧，啲師兄開始就會諗啦，會唔會太細？咁但係呢一隻錶唔需要擔心。OK， 喺嗰陣時嚟講呢隻錶算係唔算細。咁上鏈咧，嗒聲嘅。唔使講啦，都係做咗即係保養又洗過油，咁所以其實都係行走係正常嘅。咁咧佢嘅機芯當然都會俾大家睇下啦咁就係佢係一份即係大家都如果有聽我個 channel 都有提過嘅2750 ETA 嘅2750機芯，大家見到個報告都熟口熟面嘅。
都係一份好可靠嘅，即係一份手動上鏈嘅機芯。好多牌子比較即係叫做唔係好貴啊嗰啲，坦白講都會，即係就算有啲貴啲都會其實都會用得最2750嘅呢個嘅機芯嘅。嗱，刻咗 Kami 個名，大家都會見到係嘛？咁Kami 個名啦跟住就嗱呢個位咧，通常喺呢個位咧。喺個擺輪下邊會有啲字嘅字，呢個通常好多時候就係個機芯嗰個編號嚟嘅。呢個佢會睇到2750呢一個，OK 咁但係即係我唔特別去係大家唔知睇唔睇到，睇到睇唔到算啦。有啲字嘅喺個擺輪下邊嗰度。嗱，你見到係有啲打花啦，即係喺甲板上面嗰啲位咁就嗱份機芯都靚，份機芯都靚仔嘅，係外邊可能有少少積咁，但係呢啲就係大家就係啦，即係唔好特別介懷啦，唔會影響，完全唔會影響運作，因為佢係可學到嘅啫嘛咁就亦都係有寫到17石嘅，呢度有啲細字咁樣即係大家落鏡去睇下都得嘅。其實自己攞個過嚟開機芯都得嘅，大家唔需要驚。即係其實都係嗰句買過呢啲波，跟住咧即係其實可以去擰開佢嘅嗱咁咧，咁當然要擰翻實啦，盡量咁即係你擰得實嘅時候咧，基本上你嘅防水你唔係寫你個錶去淋雨都冇問題嘅。嗱，我而家擰翻實先，係啦，就係呢一隻。即係卡美嘅手錶咁可以放大少少啦，將兩隻錶俾大家去欣賞下，係啦就係呢兩隻錶嗱咁咧，跟住就去講下歷史啦。卡美呢個品牌冇講過嘛，都有少少嘢可以講下嘅。嗱，卡美呢個品牌就真係如果佢仲喺度咧，就99歲 ，OK， 1917年成立嘅，喺 Grantham 呢個地方喺瑞士，就係利維達今日嘅地方。今日嘅利維達叫 Nevada Grantham 啊嘛，就係嗰個 Grantham，OK，Grenchen 咁之後咧就搬咗去日內瓦嘅，所以你見到錶面會有日內瓦個名，就係日內瓦個即係個城市個名咁咧就佢有好多唔同間公司啦，呢間即係擁有 Kami 間公司，其實好多唔同牌子嘅，咩 Ansell 啊、Chronel 等等啦咁樣咁咧60年代嘅時候咧，曾經係瑞士其中一個最大嘅生產商。可能大家我諗如果老一輩嘅可能嘅師兄有機會聽過 Kami 呢個牌子，以前我見到佢都好多錶嘅其實本身個創辦人咧其實係俄裔嘅跟住總之就去創立咗呢個品牌啦。OK， 佢都係主打賣一啲錶都係比較 affordable 嘅，唔係話即係走一啲好高檔嘅路線，比較大眾啲嘅咁就嗱我睇翻啲歷史幾得意嘅，原來咧以前咧50年代尾到70年代咧，曾經有一個嘅鬥多嘅有一樣嘢，係鬥多咩咧？就係鬥多石鬥多 jewels 嗱我哋見到呢隻錶17石啦，佢唔係一個競賽裏邊啦，但係就曾經咧有一段時間咧係個錶面係會鬥即係寫住鬥多石嘅。有一隻錶甚至係有寫到咧我會 show 翻啲相卡美嘅啲相俾大家，早期啲相我都會去 here and there 我都會擺一啲啦。見到有一隻錶77石 ，OK， 我唔知佢點數出嚟嘅77石係啦，77 jewels 喺個面嗰度 ，OK， 咁幾得意啊，我覺得嗱咁卡美有好多唔同嘅 line 嘅，有我哋見到眼前嘅呢一隻嘅 Jack King 啦有呢一隻啦，咁都係即係有 Royal 啦就皇家啦，仲有呢個叫 Sputnik 幾得意嘅 Sputnik， 就係呢個就有故仔可以講下啦。Sputnik 就係俄文嘅呢個嘅衛星啊嘛 ，OK。1964年咧，卡美曾經自己去講啦，佢自己去講咧，話有兩個俄羅斯嘅太空人咧，去帶過呢個卡美自己嘅呢個嘅計時錶卡美嘅錶係啦，卡美嘅錶嚟到去即係上太空卡美嘅 chronometer 去上呢個嘅太空，但係其實咧冇證據係 confirm 呢樣嘢嘅，佢自己講，但係冇揾到好實質嘅證據係真係有人去帶卡美，但係佢曾經有去講過呢一個事情，咁有一個即係系列我哋都見到係叫 Sputnik 嘅。咁之後佢發展啦，60年代啦，佢都係向多元發展啦，佢自己有出電子錶啦，亦都係有出潛水錶，佢都有嘅我都盡量去揾啲相俾大家去睇下，大家都喺熒光幕都去睇下啦其實有啲錶唔錯啊，我覺得嗰都係我哋而家啱嘅口味嘅錶嚟嘅，我覺得睇翻講真都唔會話好重嗰種好老嗰種嘅味，即係好古舊嗰種味道嗱，有一個人咧，大家可能都聽過，有一個牌子叫 Raymond Weil 係嘛 Raymond Weil 大家都聽過，佢有啲錶係即係而家去攞獎添啦。Raymond Weil 曾經呢個 Raymond Weil 咧喺60年代嘅時候咧加入過呢個卡美嘅董事局嘅 ，OK， 曾經喺呢個董事局嘅一員，係去到1975年咧佢先離開咗 Raymond Weil， Raymond Weil 先離開咗卡美，同埋另外一個咧佢創立咗 Raymond Weil 呢個嘅品牌嘅 ，OK， 咁所以咧其實係咧 Raymond Weil 同呢個卡美都係有個歷史嘅淵源喺度嘅。
OK，咁就之後啦，70年代啦，亦都係卡美進入咗呢個電子嘅年代啦。佢都出好多石英錶嘅，佢自己出好多石英錶。咁啊，但係即係大家都知係石英危機啦嚇，咁啊即係好多錶廠都頂唔住嘅。咁佢都經過一系列嘅重組啊等等啊咁樣。咁但係最終都捱唔過嗰80年代之後咧，1991年嘅時候咧，其實就俾呢個嘅一間中國公司咧去買咗啊。咁咧佢有間新公司啦，但係新公司最後尾咧即係搞咗一輪之後咧，都係去破咗產。1998年破咗產，正式卡美嘅歷史都完結咗，所以真係上世紀嘅一隻錶。OK，而家我哋都會見到個卡美嘅錶。嗱，我都想揾一隻 Sputnik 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啊，睇下即係大家呢隻錶嘅反應啦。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去話揾一隻 Sputnik 嘅話咧，咁啊即係衛星嘅話咧，咁啊都可以同我講嚇。咁我都盡量同大家去揾下。OK，有平啲有貴啲。嗱，咁我一見到呢一隻卡美啦，咁啊即係我就買翻到係700蚊嚇，咁咧就都唔多嘅，即係尤其是啲面係比較靚嘅，咁啊希望大家都會有興趣啦。OK，咁就去去講呢個歷史，咁我都會再同大家去揾一啲錶嘅。咁啊，我都我而家手上都仲有一啲色勞士嘅虎眼石嘅一啲嘅錶。我之前有一隻幫師兄運咗，好快咧。亦都係有師兄要咗嘅，咁啊，我甚至係未趕得切去 show 段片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啊，如果大家都仲係對虎眼石黃色嘅面啊，又可以睇翻我之前 Technos 色勞士嘅一對介紹虎眼石錶嗰個鎢鋼殼啦，虎眼石面嗰啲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同我講。OK， 我有一隻咧就冇原裝，大家可以平少少嘅嚇，咁就係啦。咁但係其實嗰啲唔會翻嘅，大家放心，因為佢鎢鋼啊嘛，咪點坑佢啫係咪？我諗你攞嚿鐵坑埋佢，應該係嚿鐵壞嘅喎嚇，有冇痕我真係唔知。你用支鋥佢一定係唔會翻嘅嚇，即係嗰啲鎢鋼嚇。咁係啦，咁啊講到呢一度啦，今日都講咗唔短時間。咁啊係啦，咁啊希望係啦有興趣嘅師兄師姐啦，都可以去聯絡我啦，46280264，46280264，希望大家未訂閱嘅都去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 like 呢段影片啦。好，唔該大家，拜拜。